你起身行下，係唔痛喎。你盡量前弓後箭咁樣加壓或者係旋轉個腳位你攰啫，唔痛。之前係你好痛。個腳底跟扯住佢嗰個位，你盡量俾個壓力佢，試下睇痛唔痛？唔痛。唔痛啊？係話痛咗好多年嘅其實。你話呢一年我輕鬆咗啫，但係都係有間中痛。而家唔同，好輕鬆。可以介紹酸食嚟啊！係咩？係喎。佢都好勁噶嘛。係喎，痛得好勁喎。嗱，譬如有啲氣質性嘅疾病都已經變咗形㗎啦，咁點解能夠吉幾支針就唔痛咧？咁呢個好難有科學嘅解釋啊。但係呢個有一個事實，的確針咗之後就唔痛。譬如有啲人真係叫踎低，點樣踎唔低？但係一針咗之後佢即刻踎低，完全唔痛。咁但係事實佢個膝頭係已經變形㗎啦，係嘛？唔可能1-2秒鐘嘅消炎啦，係嘛？係啊。咁但係呢個發緊炎喎，其實。係啊，呢個千真萬確㗎。但係你掹咗啲針之後會唔會？當然唔會啦，咁樣就俾人呃人啦。如果係掹咗針就即刻痛過，係嘛？即時痛過。咁啊會反彈嘅，因為你多年嘅病唔可能一次解決嘛。咁可能係要多做幾次，但係有啲一次就搞掂咗㗎啦。